湾区置业要找可靠具诚信的代理帮你手，欢迎上我们自家兄弟旺角总店这里倾倾。在这里我们可以提供舒适和具私隐度的环境，和你洽谈楼盘细节。前往的方法相当简单，你只需要在油麻地站的 A1 出口转回过来弥敦道这一边，向太子方向走过去，约一分钟的时间你就已经可以来到银座广场了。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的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六分钟，一样可以来到银座广场。如详细的地址就是影片的下方。第一睇到咧，我哋嚟到咗时代南湾北岸嘅一个售楼处啦。咁成个屋苑咧，佢系分为咗咧，主要有两大板块，一个咧就系叠墅或者系别墅咁低密度嘅产品，另外一个咧就系佢呢啲高层嘅私楼啦。高层私楼咧，基本上已经售罄，剩翻落嚟咧有一啲顶层嘅复式单位。如果有兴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联络我哋睇一睇嘅。咁我哋今期咧主要就唔系介绍佢顶层复式，系介绍翻咧佢呢一个叠墅。之前曾经咧我哋都有过嚟影过啦。嗱，我哋而家镜头咧。可以拉近少少，大家一見到嗱呢一排呢啲就係佢低密度嘅疊墅，亦或者講係我哋嘅聯排同埋雙拼咁樣一種產品嘅。咁主要咧就再睇翻到我哋嘅一個疊墅先。疊墅形式咧其實有分為咗上下兩上下疊、上中下疊咁樣一個構造。目前咧，如果上中下疊嘅中疊咧已經係冇曬噶啦，剩翻咧主要係上疊同埋下疊嘅產品。上疊嘅話，咁佢大概面積咧係167同埋200平，同埋244平啦。而下疊嘅面積咧大概係251平同埋389平嘅。咁啊，佢嘅尺價方面咧大概係8500一平方起步，係注意係起步啊，係起步。咁唔同嘅位置、唔同嘅單位就有唔同嘅價錢啦。total 銀碼咧可以咁樣講，係大概167萬起步就可以咧上車噶啦。跟住我哋無批交付嚇，我哋再睇一睇咧。我哋其他嘅聯排啦，聯排咧主要其實喺挨住嗰邊私樓嗰啲咧，就係聯排嚟嘅，就係聯排，有可能有兩聯排、四聯排、六聯排啊，或者八聯排咁樣。咁我哋聯排嘅面積咧比較大啲，330同埋340咁樣一個面積。咁佢 total 銀碼咧就500萬起步啦。咁而雙拼嘅話咧，就係我哋面積咧250。277同埋287嘅 total 銀碼咧，大概就係500萬起步嘅，全部都係無批交收，現樓即買即刻就可以交樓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疊墅。咁我哋依家咧去示範單位睇睇先。大家好，依家嚟睇一隻咧167平上疊嘅户型。咁鏡頭過嚟咧，先欣賞下我哋嘅呢一個户型圖先。現時我哋嘅位置咧係喺地下面呢一層。呢、这個 lift 出嚟呢一個位置，可以見到咧，咁佢其實係分為咗有上下兩層啦。下邊呢層主要作為咧一個中作為我哋嘅餐客廳，而餐客廳有部分咧係就是二樓變咗中空嘅。兼且咧，呢度有一間房，呢度係一個樓梯啦，呢一間房、兩間房，跟住呢間多功能室亦都可以做房間。跟住第二層嘅佈局咧，就係中空，跟住上咗樓梯之後，呢度有一間房，跟住我哋嘅書房，同埋我哋呢度咧可以做咗一個衣帽間嘅。OK。入嚟睇一睇先，肉眼所見到咧，呢啲全部第時都係無批交收嚟噶啦。啊，裝修咧就根據翻自己嘅喜好去決定啦。成個樓底係比較 standard 嘅一個樓層樓底嘅，即係基本上咧，第一層咧可能去到有淨高2.9米，第二層咧有2.9米，即係裝修咗之後啦，2.9米到3米左右，符合翻而家目前大陸嘅私樓一個高度嘅設定。OK， 睇一睇啦，一樓頭先有介紹個佈局，餐客廳加埋有房間，有樓梯上埋二樓。但係中間咧就係中空嘅，中意嘅朋友就要自己搭多一層出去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係中空咧，相反嚟講，我覺得成個採光會更加靚啲嘅。OK， 我哋入嚟睇一睇先。呢邊係飯廳啦，客廳，跟住呢邊咧係我哋嘅飯廳。嚟到之後就飯廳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廚房可以參照咁做翻個 U 型嘅，真係好大呢一個廚房位置。第時當然啦，都係無批水泥石屎膠收啦，要我哋自己慢慢去裝修翻。OK， 出翻嚟啦，隔離呢度咧有一間房咧，呢間可以作為我哋一間書房咧都冇問題嚇。其實如果係攞嚟做卧室休息嘅咧，都係夠位嘅。擺一張我哋嘅呢一個 queen size 嘅五尺牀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我哋嘅乾濕分離嘅公用廁所啦，公用廁所啊，成個尺寸方面咧，感官都係非常之好啊。好，再睇一睇啦。呢邊咧都做咗兩間房間一個改動嘅，先嚟睇一睇呢一間。呢間係出邊帶咗有一個露台啊，我哋過嚟感受一下先。帶咗個露台，
我哋依家喺呢一層高度咧，等於係去到五樓咁滯噶啦。依家露台咧係望翻出去咧，對翻住小區嘅園區嘅。好，就是我哋由無坯狀態裝修成佢咁樣咧，都顯得好靚啦。啊 ，OK， 再出翻嚟，嚟睇一睇呢邊呢度先。呢度再有一間房啦，再一間房，兼且呢間房咧，佢都係有窗嘅喎，就唔係暗房嚟嘅喎。留意睇一睇啦，係有窗嘅，就唔係暗房嚟嘅。OK， 嗱，其實每一間房大家留意翻咧，擺翻一張雙人床，跟住都可以擺兩個床頭櫃同埋衣櫃嘅，所以佢啲房間咧個 size 嘅標準咧係都比較大嘅。OK， 翻出嚟，我哋咧上去第二層望一望先。第二層啊，大家係咪啲奇怪咧？咁啊，即係好似每間房間咁，我哋嘅size 啊各方面啦。都會到位，已經有三間嘅，一樓頭先睇到，我哋再上二樓去睇一睇先。依家經過我哋呢個樓梯上咗第二層啦，呢第樓梯下邊呢一個位啊，呢一個公用位啊，其實可以咧擺翻多個酒櫃啊，或者擺翻多一個收納櫃喺嗰度。上到第二層，經過咗呢一個休息位，公用嘅休息位就嚟到嚟裡面啦，到裡面睇一睇先。OK， 入翻嚟先嚟欣賞下呢間房啦。呢間房就係頭先樓下有露台嗰間對上嚟嘅，成個 size 亦都係比頭先嗰間咧就做大咗嚇，做大咗。OK， 跟呢邊咧就我哋用眼望一望公用嘅洗手間啦。OK， 跟住嗰邊我哋再有一間房啦。嚇，我哋鏡頭再欣賞下呢間房咧，就係同頭先嗰一個大細咧，其實差唔多嘅，嚇就差唔多嘅。同樓下頭先嗰間書房，亦都係由上面對搭上嚟嘅啦。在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醫保間啦。啊，咁三再多咧都唔怕嚇。最後咧呢度咧就我哋嘅露台啦。OK， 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翻出嚟先，我哋翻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67平嘅我哋嘅呢一個上碟。各地新政推动成交再度炽热，2024年房地产市场再度备受关注。你有冇兴趣跟我哋自家兄弟过到嚟大湾区呢边睇楼咧？自家兄弟现时为客户度身订造专属行程，无论喺口岸嘅预约接待，又或者喺香港呢边直接出发，提供点到点嘅睇楼安排，带你品尝当地特色美食，尽责为你提供各个楼盘嘅资讯，睇楼全程无压力，让你可以轻轻松松选购心水单位。由签署认购书一刻，我哋嘅服务先系刚刚开始。无论系汇款、签约、代办手续，我哋都会为客户提供贴心而全面嘅协助。后续我哋仲会提供自家兄弟嘅专属管家服务，由买楼、收楼、验楼到单位嘅软装、精装设计，以至系订制家私服务，自家兄弟都能够为你一一办到。可以同你一齐选购装修建材，以至系单位里边每一个细小嘅组件，更有提供资讯丰富嘅网上平台，俾你自主了解各个楼盘嘅详尽资讯。无论系市场热或独家折扣、热卖靓盘，我哋都第一时间通知你。我哋诚邀你跟我哋到湾区各个城市选购你嘅心水单位，专属订制路线考察可以天天出发。湾区嘅生活有几美好？等自家兄弟带你嚟了解一下啦。